呢個係酸洗染色嘅手鐲嚟噶，有毒噶，唉，當買個教訓啦，叫你阿媽以後唔好再戴啦。姐妹們，我係退咗休嘅蓮姨啊。以前呢，因為信息唔夠發達，所以呢，好多姊妹對玉器唔夠了解。咁商家話係咩玉，咁我哋咪信咩玉咯。我做咗30幾年啦，咁嘅情況啊，我見得多啦，所以啊，搞到好多姊妹啊，佢而家自己都唔知自己嗰個手鐲係咪翡翠嚟嘅。嗱，蓮姨我今日咧就教大家一招鑑定手鐲嘅方法，你哋大家咧喺屋企都可以鑑定出嚟嘅，而且係好精準嘅。嗱，攞個電子秤出嚟，然後攞杯水上去清零，姊妹們將呢條細線穿入去你嗰隻手鐲嗰度，嗱咁樣穿起佢，將呢個手鐲放入去，放到最底，嗱56.6，然後攞計算機撳56.6，然後攞起手鐲懸空，見到未啊？16.9，然後撳除以16.9等於3.349，你哋睇下。咁我就準備好咗手鐲材質的密度表俾你哋啦，姊妹們記得點讚收藏一下，到時你哋自己做嗰時呢，就唔使揾呢個密度表啦，我哋要相信科學，對住呢個密度表，證明我呢個手鐲係翡翠嚟㗎啦，姊妹們你哋學識未啊？